咁點解呢啲血糖會滯留咗喺個血管嗰度，入唔到去身體個細胞嗰度咧？其實呢個咧就係同我哋嘅胰島素係有關係嘅。當我哋食咗一啲食物啦，又或者有糖分嘅食物落去身體嘅時候咧，我哋胰臟咧會分泌一種咧叫胰島素。咁呢個胰島素咧就係開啟我哋呢個細胞嘅大門嘅一條鎖匙嚟嘅。我哋必須要有呢一條鎖匙咧，我哋嘅身體嘅細胞咧先至會打開佢道門，將呢啲嘅糖分咧吸納入到去細胞入邊嘅。咁但係一個問題咧就係，當我哋一日三餐，甚至乎四餐、午餐，包括係一個零食啊、下午茶啊，都係一啲高糖嘅食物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嘅細胞咧就已經輕機啦 over， 你唔好再俾咁多糖我啦，已經太多啦，太誇張啦。佢哋直情咧係閂埋道門，就算你有呢條胰島素嘅鎖匙都好啦，我都係唔開門。咁繼而咧，我哋嘅身體咧，佢就會指令啦，以為唔夠鎖匙，開唔到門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指令我哋嘅胰臟咧，做更多嘅胰島素出嚟。跟住之後咧，希望可以有更多嘅鎖匙，可以打開到呢個嘅細胞嘅大門，令到呢啲糖分唔好再滯留喺我哋嘅血管。因為咧，咁多糖分滯留喺一個血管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會導致到咧我哋嘅血管咧出現一個發炎、慢性嘅炎症嘅問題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身體出現一個情況咧就係胰島素過多，糖分偏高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一個糖尿病最明顯一個嘅症狀，就係叫胰島素阻抗。阻抗其實咧就個細胞嘅大門唔再開啦，你有呢條鎖匙都好啦，我都唔開，因為呢啲糖分太高啦，超負荷啦，個身體唔想再接受呢啲嘅糖分咁多嘅時候，係會引發到我哋身體出現一個好嚴重嘅發炎嘅反應嘅。